個故事係發生喺一個小鎮裏邊。從前有一個好靚嘅女仔，佢成日都戴住外婆送俾佢嘅一頂帽，呢頂帽係紅色嘅，所以大家都叫佢做小紅帽啦。有一日，外婆病咗喎，煎蛋糕，吩咐小紅帽送去俾外婆食。媽咪就話啦：你記住帶去俾婆婆食。知唔知道啊？知道。樹林裏面其實係好危險㗎，媽咪仲要叮囑小紅帽咁話啦：嗱，你記住唔好行小路，記住行大路啊！嗱，仲有你記住唔好同陌生人講嘢啊！知唔知道？知道。OK。小紅帽就拜拜咗媽咪之後咧，就一路行，一路就提醒自己啦。唔可以行小路，要行大路，唔可以同陌生人傾偈。哇！小紅帽行下行下，見到大路旁邊有好多野花喎，佢就忍唔住停低咗落嚟，同自己講啦：哇！啲花好靚啊，等我摘呢啲花先。佢一路摘花，一路就唔小心離開咗大路，行咗去小路嗰邊啦。喺呢個時候，另外一個主角出現啦，佢就係大野狼啦。大野狼，大野狼咧，大家可唔可以叫大野狼出嚟啊？大野狼，大野狼，大野狼見到小紅帽就同佢講啦：咦，小紅帽，你去邊啊？我一個喺探外婆病咗啊！咁你外婆住喺邊啊？我嘅外婆住喺嗰度樹林裏面。好啦，拜拜。大野狼聽到之後，即刻就去咗外婆屋企啦。佢仲扮小紅帽把聲喺門外面講：格格格，外婆，我嚟探你啊！我係小紅帽啊！都冇鎖㗎，你入嚟就得㗎啦。大野狼入咗屋之後，見到外婆瞓喺床上面，就撲去前面。冇非禮我啊！冇非禮我啊！佢仲將外婆困咗入衣櫃裏面啊！冇非禮我啊！個衣櫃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係咪好靚咧？係聰明嘅人先見到㗎。俾我先啦！大野狼戴咗外婆頂帽，瞓咗喺佢張床上面扮外婆啦。冇幾耐之後，小紅帽嚟到外婆屋企敲門。格格格，外婆，我係小紅帽啊，我係嚟探你㗎。入嚟啦，道門冇鎖㗎。小紅帽走咗入屋之外，見到外婆瞓喺張床，覺得佢個樣有啲古怪喎。外婆，你有啲古怪喎，你隻眼點解咁大嘅？因為我想睇清楚你啊嘛。我哋行前啲先。外婆，點解你個鼻咁大嘅？因為我想問清楚你啊。我哋行前啲先。外婆，點解你啲牙齒咁尖有力嘅？因為我想食咗你咯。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大野狼嚇到小紅帽真係嗌救命，驚動咗樹林裏面嘅人嚟咗啦。喺呢個時候，獵人開出嚇走咗大野狼啦。喺呢個時候，小紅帽就好多謝呢位獵人哥哥啦。唔該晒獵人哥哥。最後佢哋就翻到入去外婆屋企，打開衣櫃，將外婆救出嚟啦。佢哋仲攬埋一齊，好開心添。之後，獵人就帶咗小紅帽翻屋企啦。
後，小紅帽就話翻俾媽咪聽今日所發生嘅事啦。小紅帽就同媽咪講：對唔住添，對唔住媽咪，我以後唔行小路，我行大路，仲有我爬婆周遊梯㗎，佢逼住我講㗎。咁你要你翻。呢個故事就咁完結啦。多謝晒徐康平小朋友同一家咁精彩嘅演出，你俾多啲嘅掌聲佢啦。原來仲未完嘅喎。小紅帽親愛爸，路上要好特別喎！原來咧呢個係特別搞笑版嘅小紅帽嚟嘅喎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。